嗱，好啦，咁啊，呢個咩先？咩標誌 F 第字斬標誌。嗱，我就咁啊，要攞標誌咧，即係仲差13個機夠勁未打嘅。今日下晝啱有，今日打。咁啊，呢個係第一次打嘅。咁啊，呢鋪咧初頭咧有跟住好順利嘅，真係好順利嘅初頭。點不知咧去到 boss 咧就知賴嘢啦。好啦，請睇。啲賴嘢。有冇聲啊？開聲啊！好啦，咁啊，嗱今鋪個揀角色咧就嗰嘅兩個阿波 X， 一個真有假。嗱，兩個阿波同埋嗰個凌波麗嘅神化版。咁啊，你睇下夠幾啦先。初頭咧我貪心啊，我諗住中意佢咧呢個凌波麗嗰啲3叉拍向上咧清嗰個 Lisa 小怪咧，真係一流，好正，一陣間搞掂。有 Lisa。但係去到後期咧 boss 就出事啦，點睇？最人失敗。唔係，我話真係好順利嘅，但係睇我幾勁，一陣間清晒。哇！傻的嗎？好順嗱，出頭打好似好順利嗰啲係咪啊？點啦？嗱射唔中我啦啊！食埋個心啦，係嘛？心啊嗱都喂！唉 ，good job 啊！聽我講嘢真係聽我講嘢，哇中晒！幾勁啊！嗱，通常咧平時打咧第一關過唔到噶嘛，一陣間死咗佢，你曬隻咁死晒啦。嗱，佢嗰啲關都好順利嘅，打嘢嗱好勁啊！點勁法咧？哇！唔係啊嘛，咁勁咩？啲位又啱晒喎，睇下我幾啱呢位喺正下邊。仲要唔中添？哇！好順利咧，咁啊，咦正喎，好順利喎。見㗎嘛，大佬。咁啊死啦！嗱 ，enemy 咧又好順利嘅，一去到 boss 咧就出事啦。知點解啊？唔記得出嘅。錯。咩？因為當中有幾次又失咗手咧，嗱幾塊仔嗱大半血啦，有少少有失誤啦，係咪先？唉，真係。咩失誤啊？射歪咗咯。射歪咗咩啊？哇！乜鬼啊你？我想留翻喺下邊啊嘛，支炮射上去噶嘛。食嘢都，咁錯嘢，睇唔到。好，搞掂清咗。咩睇到大佬？你仲有關係嘛？咦有啊！嚟。你大咗咩啊？做咩核酸啫嘛？冇嘢，跟住出事啦。出事啊？咩？就因為凌波麗冇反重，出事啦。凌波麗？係啦。你唔知㗎？我記錯咗啊，以為反重㗎。咦破盾咩？係啊。會。冇嘢。交痕，中晒毒㗎啦佢。頂唔住嘅。話你啦。嚟，未？都黃血啦。啊，幾時食石嘅唔記得添。都話要食石㗎啦。仔要食石啦，個心急啊嘛，諗住嗱聲搞掂佢啊嘛。啊？係啦。
好啦，係出事啦！咩？出咩事啊？其實咪出事嘅，你打到呢度咧，個心都好定下啦，諗住實食會黐牙啦，今次勁啊！出幾啊嘛呢度？係啊，頭先如果阿波羅出嘅，應該可能會 OK 嘅啫。如果頭先嗰下咧，阿波羅出嘅咧，應該就嗱呢啲出事開始絕住咗啦開始，跟住呢一刻可以心急啦，驚啦，咁啊多少有啲失誤啦。食心啊！嗱開頭睇咩先咧？我睇下死啦！原來睇下咩技能，真係冇反重嘅。我出嚟以為自己做人失敗嘅，真係咧冇反重㗎。死啦！開始有啲心急啦！死啦！食心啊，大佬喂！食啦，而家食啦就係食啦，大佬喂！唔好撞咗停嘅咁貪心啊！唔係反住食翻去係啦。就喺呢度睇先，未死啊！嗱，差啲咁多，嗱呢度過到我咧，我冇事噶啦。我都壞㗎啦！嗱，食啦，食晒先。諗住食，我諗食一粒嘅啫嘛。唉，去到最尾頻失誤，心急啊，失誤啊，唉，出絕招又出錯咗，唉。出幾啦唔該，我諗咁多啦。出錯咗啊，射歪咗啊！射歪咗咩？嗰阿波羅出絕招啊，失誤咗，射到個盾嗰度啊，個盾食咗啊！唉，真係傻仔。咁啊出事啦！真係。加上連波麗咧冇反重咧，出絕招咧就絕鬼住喎，殺唔到佢喎。諗住仲有兩個絕招咧，諗住死緊啦，但係嗰個出條仔實在太勁啊！一次次都淨係失敗呢個凌波麗。你打橫掃啦係嘛？打橫掃吧。唔好咁貪心作為啊點啊！真係貪心啊！真係。打到。其實咁樣我諗住會贏嘅，就係呢個出絕招失敗咗啊！你做乜鬼撞落雙壁度啊，大佬？其實我唔使驚，佢有 AT 力場擋得陣間嘅。做咩啊？好咯，咪失敗咗就係，但係呢個出絕招失敗咗啦，跟住阿波羅出絕招，呢個盾食鬼咗佢，唉又嘥鬼埋，結果都係死。哇！個盾食咗啊！跟住冇啦，出晒絕招，仲唔夠時間啦。跟住都好似射歪咗，好似係咪？啊係啦，射歪咗啊！要撞到阿波羅咧，咁可能又有機會。哦，死嗰咗！咦？唔得啊，趕唔切啊，差啲咁多啊！唔係差啲咁多啊，好多啊爭。喂！緊住啊！結果頂唔住，砰！咦？好緊張係咪咧？即係即係諗住唔使食我就係，結果都要食。喂，做乜鬼啊？傻咗啊？有反重㗎嘛？個死人呢個死人盾擋住咧，成咗凌波麗咧，咁咪。哦。哇！唔使驚。食得粒，仲唔死？我仲唔死真係射爆個雕，撞爆佢姑姑。喂，仲未死啊？出埋幾啊？減力都冇益嘅。食埋心添啊，仲要。第二鋪咧，鋪嘅，一鋪嘅。咁咪啫，好啦，一鋪嘅。咪有3鋪嘅打咗，呢鋪咧打完之後咧成功啦，攞咗個咩？咩啊？嗰個叫咩？嗰個叫唔識叫稱號。喂，咪住！咪睇咩？睇埋啫，有噶，我拍埋嘅我。咪要重新開 game 嘅咩？唔使㗎。啊！我要重新開 game 喎。唔使喎，我冇重新開 game 喎。我撳完之後咧，即刻試一鋪開咩組隊，見到自己都已經轉咗啦。嗱，冇呃你啊，大佬。我要重新開 game 喎嘛。
哦，可能開兩個版本夠係嘛？你個 Android 嗰度。點會啊？咁啊！吸緊相啊！我即係頭先睇嗰啲張相。係啊，咪頭先我俾你睇過張相。意識轉喎。撳錯咗。呢個喎喂，呢個啊。係啊，撳識撳啊，大佬，好少撳呢啲位置噶嘛。唔使啊，唔該。撳翻住啊喂。撳啊喂。撳咗啦。開嘢。唔好意思啊，撳錯掣啊！想開咩嚟？撳錯掣啊！揀咗參戰啊！我入。嗱，成功啦，完咗啦。咁啊，第一條片係揀咗嗰個神化嘅失敗咗啦。咁啊，第二次咧揀咩咧？睇啊！啊 Part 2，而家 Part 1。食完。